係啦，今日咧我嘅題目叫如何讀經讀出味道來嚇。我唔知道有幾多人係即係認真中意食嘢㗎？你點知你係認真中意食嘢？就係你發夢都見到自己食緊嘢嘅，咁你就係一個好認真中意食嘢嘅人啦。係咪啊？真係有啲咁嘅人啊！好嗱，今日咧我哋要嚟開大餐，食啊食，仲要係咁食喎。即係我咧就唔係個咁嘅人嚟㗎，我食食下就食唔到落去。但係咧真係中意食嘢嘅人係要係咁食㗎。食完呢餐又諗下一餐又點食啊？咁樣幾時食去邊度食啊？咁樣樣嚇。當我哋講起咧用食嘢嚟到比喻讀經咧，我哋係講緊唔係食咗唔會飽喎，係食咗會飽。不過咧飽咗仍然可以食，飽咗仲可以繼續食落去。而且咧食極都唔會肥，仲有咧就係越食咧越健康啊！所以咧你唔需要限住自己嘅份量啊，擔心會唔會啲膽固醇多太多啊，或者係會有各式各樣嘅身體嘅問題。我讀神嘅話語咧，你只會越食越健康㗎，健康到你咧係滿面笑容，眼睛明亮。越嚟越靚仔，容光煥發，口齒伶俐，頭髮咧係越嚟越黑添，咁點樣將聖經食落去呢？其實我哋讀聖經，我哋就見到最低限度有3個人呢，先後係將成個書卷呢。神啦，或者係天使叫佢哋食嘅時候，佢就真係將成個書卷咧嚟到食落去。咁我諗起第一個咧就係先知耶利米啦。咁佢係一個最悲慘嘅年代出世同埋做先知嘅，因為耶利米佢宣告耶路撒冷亡城、猶大亡國咧，佢係喺有生之年見到自己嘅預言應驗。成個嘅耶路撒冷城係被火焚燒，所以呢個係一個悲慘嘅大年代。但神就同耶利米講：我而家俾個書卷，我將我嘅話語俾你。耶利米就話：我吃了，口中覺得甘甜，心中歡喜快樂。佢能夠繼續做先知落去，喺啲咁悲慘嘅年代裏邊，可以做一個喜樂嘅人，係因為神嘅話語臨到佢。而佢真係咁樣食咗落去。第二個呢，先知呢係以西結。以西結其實同耶利米可能係同年代，或者比耶利米呢年輕少少。耶利米係大概主耶穌前嘅600年嘅人啦。咁而以西結呢係主前500年嘅人。咁以西結呢好唔過耶利米好多㗎。耶利米呢係睇見自己嘅國家亡國亡城，以西結咧係同嗰啲因為亡國被擄走嘅人咧一齊去擄到去巴比倫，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流亡嘅日子。應該話以西結咧同流亡嘅猶太人一樣咧，喺集中營裏邊嚟到生活㗎。咁但係有一日咧，以西結見到個異象，就係見到個天開咗，見到咧神嘅輪子。佢嘅寶座啊，好似一個火輪咁樣出現喺佢嘅眼前，然後佢就聽到有聲音同以西結講：我將呢個書卷俾你，你食啦咁。咁以西結食咗之後呢，佢又係咁樣講㗎。佢話：我吃了，口中覺得其甜如蜜。嗱，神嘅話語呢好特別㗎。你有冇試過讀聖經啊？梗係有啦，係咪？正話大家仲背聖經添。你有冇覺得讀聖經有啲地方你讀唔明㗎？有啊嘛，係咪啊？其實如果我哋越係開始讀呢，你就會越發覺好多唔明。讀到下咁上下呢，你又會發覺自己明多咗好多。然後讀到好似我咁樣呢，又發現原來仲係太多唔明嘅，仲有好多都係唔明㗎。咁讀聖經其中一個好嘅方法呢，就係吞咗佢落去，食咗佢落去。嗱，因為咧，我哋讀聖經咧，我哋會揀嗰啲讀得明嘅讀，讀唔明嘅就算啦，啱唔啱啊？
但係當你話食聖經咧，你明同埋唔明嘅都吞咗落去。吞咗落去之後，你就發覺咧，咦，嗰啲話語咧喺你嘅靈裏邊，喺你個胃裏邊開始消化喎，開始喺裏邊咧發酵喎，開始喺裏邊咧嚟到產生一啲生命嘅力量咧，係唔使你明㗎喎。正如你食飯啊、食菜啊、食牛扒，你明唔明嗰啲嘅蛋白質係點樣喺你嘅體內被吸收嘅？你都唔明㗎，係咪啊？你明唔明嗰啲咁樣嘅米啦？呢啲我哋叫做碳水化合物啊，係咪啲澱粉質？點樣由多糖變成單糖，然後由身體裏邊吸收？其實你都唔明㗎。你唔使明先至可以食飯㗎，你亦都唔使明先至可以食牛扒㗎。你只需要係乜嘢話？食咗佢就得㗎啦。嗱，先知就係咁樣啊，即係神將一個書卷咁俾以西結，佢就係咁食咗。食咗咧，佢跟住就好多嘢講出嚟，講好多咧係佢以前唔明嘅嘢，或者聽嘅人都唔明嘅嘢，但係唔緊要，神嘅話語就產生嗰個效用。因為以西結能夠咁信服神，讀咗神嘅話語，吞咗落去，佢就講好多連佢自己都未必能夠明白嘅事。佢見到天開，佢見到新耶路撒冷。嗱，當時所有以色列人，佢哋流亡喺巴比倫，佢哋心中只係惦念嗰個未亡國、未被火焚燒之前嘅耶路撒冷。佢哋點都睇唔到一個新耶路撒冷，但係以西結佢見得到。佢仲記得咧，喺亡城嘅時候，好多人冇水飲，好多人冇飯食。呢啲都係嗰啲被擄走嘅人心裏邊嗰啲記憶嘅圖畫。但係以西結佢見到一條活水嘅江河喺聖殿裏邊流出嚟，一路流嘅時候咧，去到死海啊，沿岸咧就生晒好多嘅生命樹。死海咧本來一個冇生物嘅、完全高鹽分嘅，你跳落去都浸唔死嘅一個咁樣嘅死海，突然之間透過呢個生命河咧，變成一個活水嘅、充滿生命嘅河，生命嘅一個咁樣嘅湖。嗱，呢啲咁樣嘅説話咧，唔係一般人講得出嚟嘅，係因為以西結食咗神嘅話語。所以神嘅意念一臨到佢嘅時候，佢就有新嘅話語嚟到講出嚟，佢見到人哋見唔到嘅嘢。嗱，如果你明白讀經原來係食神嘅話語呢，你就開始唔再咁介意自己明唔明得晒，而且呢，你會越嚟越明嘅。你只要開始係背啦、記啦、吞咗佢落去啦，有一日你會發覺呢啲話語喺你裏邊湧出嚟，喺你嘅生命裏邊成為你嘅力量。你會見到人哋見唔到嘅嘢，你會明白神同你嘅説話，你會即時明白，你知道神同你講緊嘢，因為你嘅腹中、你嘅腦海充滿住神嘅話語。同樣呢，第三個人就係使徒約翰啦。佢喺拔摩島被流放嘅時候呢，佢係一個人被應該叫做係監禁喺拔摩島啦。佢有人身嘅自由，佢只不過離唔開呢個島。佢開始見到異象，但係其中一個異象呢，就係佢見到一個大力天使，哇，好高大，一隻手搭住陸地，一隻手搭住海，一隻腳搭住陸地。如果你聽清楚嚇，唔係手搭住陸地，係另一隻腳搭住陸地，另一隻腳搭住海洋。個頭咧頂上個天咁高，然後咧頭上邊有彩虹。佢呼喊出嚟嘅聲音好似獅子一樣。佢一路呼喊就有雷轟啊！前後有7個嘅雷聲，跟住呢，約翰就聽到一個聲音同佢講：喺呢個嘅大力天使嘅手上邊有個書卷，你去攞嚟食咗佢。咁於是呢，約翰就食咗呢一個嘅書卷，然後佢就發出好多新嘅預言。喺啟示錄第10章以前冇嘅，喺10章以後呢，又有新嘅預言呢臨到使徒約翰。即係話呢，當我哋好似生吞活剝，你明幾多，你讀幾多，你唔明幾多，你食落去。有一日呢，你發覺你嘅思想喺度轉變，你嘅人生觀喺度轉變，你嘅價值觀喺度轉變，因為神嘅話語就喺裏邊
喺度發動，喺度更新緊你整個嘅人。我最近咧見到一個韓國牧師，佢話6年前，即係佢一個好忙，不斷即係為事工去流汗嘅一個咁樣嘅韓國牧師。神話你跪低，佢叫做Paul Kim 一個姓金嘅牧師，你跪低，你要將你嘅聖經食落去。我唔使你忙，我只需要你飽足喺我神嘅話語上邊。咁咧，阿坡聽到佢點做咧？佢就問神啦：咁究竟點樣食落去啊？你知聖經即係電子版又好，印刷版又好，舊時嘅羊皮卷又好，或者係蒲草紙做嘅又好，其實都食唔到落去嘅。神就話：你讀啦，你讀啦，你聽啦。嗱，原來我哋今日所謂電子版嘅聖經有2樣嘢嘅，一個就係已經變做 MP3，又係聽到嘅電子版聖經啦，係咪？咁然後咧又有一個即係文字嘅電子版嘅聖經啦，可以喺你嘅電腦啊或者係手機嗰度你睇到嘅。Paul 咧就有個嘅意念出咗嚟，就係要一路睇一路聽。嗱，大家都係讀書人啦，係咪？你知道咧，如果你嘅課本啊全部變晒做錄音，你係咁聽，瞓着覺都可以係咁聽，你話係咪讀少好多咧？啱唔啱啊？讀得舒服好多啊？你有冇咁樣試過啊？嗱，如果你大聲將你個課本讀出嚟，錄咗音去，然後到你瞓覺嘅時候聽翻咧，你會發覺你一定記得好多㗎，係咪？但係有個問題喎，你聽聽下你會遊浮㗎，啱唔啱啊？你會唔專心㗎。同樣啦，嗱，你拎住個書嚟到讀咧，讀下，就算包括你大聲咁讀出嚟咧，你都會讀下遊浮㗎喎。最精彩嘅咧就係一路聽一路睇咧，你就唔會遊浮，因為你聽下遊浮，你見住嗰啲嘢咧，令到你唔能夠遊浮。你讀下你遊浮咧，聽住嘅嘢又唔能夠叫你遊浮。我記得咧喺好多年前我教耶利米書啊，你知唔知耶利米書有幾多章啊？有52章。咁我就叫啲學生，嗱，我哋完咗呢個課程10個禮拜，最低限度你要將耶利米書讀7次，52章嘅經文，你知讀一次要幾耐？咁我就叫佢哋翻去讀，下個禮拜翻嚟話俾我聽，你要讀幾耐？最長嗰個話咧，我讀咗14小時先讀完耶利米書52章。咁我話好啊，嗱，咁有時你好忙啊嘛，成個禮拜都冇機會一口氣將成卷耶利米書讀，咁你就試下譬如買啲 MP3 嘅錄音聖經嚟到聽咯，咁變咗你行又可以聽，企又可以聽，係咪啊？係啦，坐巴士等車你又可以聽，咁佢哋又攞翻嚟聽。咁跟住咧，佢哋就有個發現，如果佢一路聽一路睇咧，係睇唔切嘅，因為咧錄音帶讀出嚟嘅時候咧係唔會唞氣嘅，唔會停嘅，佢會繼續讀嘅，即係讀到好似幾機械式咁。但係咧你揭咧，你會跟唔上嘅喎，你明唔明啊？因為咧，你嘅閱讀個經文個熟悉程度咧，未去到嗰個位咧，你就會發覺你淨係聽到啲聲音喺度讀，但係咧，你拎住本聖經打開嚟讀咧，你跟唔上個速度嘅。但係咧，當呢個實驗做落去到第4個禮拜、第5個禮拜、第6個禮拜，每個禮拜讀一次啊嘛。有人去到第7個禮拜咧，佢就發覺佢跟得到，佢閱讀嘅速度同埋聽聖經嘅速度咧係打平啊！你可以想像佢讀得快好多啦，即係佢揭開個經文，用眼睛嚟到閱讀咧，佢跟得上嗰個嘅聆聽版嘅聖經。但係咧仲奇妙，你知唔知啊？如果你繼續咁樣讀落去，你發覺咧聆聽版聖經唔夠你用眼睛讀得咁快，因為眼睛咧你熟悉咗嗰啲嘅文字，你立得快過咧你能夠聽嘅。咁阿坡又係咁做啊，即係好奇妙。呢個韓國牧師講嘅嘢咧，同我喺度做緊嘅實驗咧，即係好似佢咧，因為咧開始立得快過個聆聽版聖經，你知唔知佢做乜啊？佢就揾一個咧，將個手機啊個閱讀速度咧可以提升嘅一個軟件，於是佢用1.5倍速
嚟到聽個聆聽版，然後咧就自己睇啦。咁呢個1.5倍速梗係讀得快過佢用眼嚟到立啦，係咪？但係咧因為跟住呢個咁樣嘅速度，而個經文已經越嚟越熟咧，佢慢慢又去到1.5倍速嘅閱讀速度喎，即係用眼睇同埋用耳聽咧係一樣咁快。然後跟住佢做乜嘢咧？用2倍速嚟到讀。你知唔知佢6年裏邊將聖經讀咗幾多次啊？1500次。嗱，呢啲真係食聖經嘅人啊，係咪？但係佢發覺咧，因為咁樣食聖經咧，佢以後做牧師同以前好唔同。佢發覺神嘅話語不斷喺佢裏邊湧出嚟㗎。佢做每一樣嘢咧，嗱，我發覺咧，其實最大一樣嘢，你知讀聖經點解我哋唔會讀得明咧嚇？因為我哋自己腦裏邊有一套思想系統嘅，而神嘅話語係另一套思想系統嚟嘅。咁我哋要我哋嘅思想系統讀明咧嗰一套比我哋層次更高嘅思想系統咧，咁我哋就要去消化啊，要分析啊，去理解，然後你先能夠吸收，啱唔啱啊？但係當佢咁樣嚟到用1倍速、1.5倍速、2倍速咁樣讀嘅時候咧，我可以話神嘅話語已經瓦解晒佢成個思想系統。即係我哋唔再用人嘅思考嚟到諗嘢，而係神嘅話語喺我哋裏邊嚟到思考。佢個胃口真係好大，然後咧佢就不斷喺度教好多傳道人。讀經唔使讀成咁嘅，預備講道唔使預備成咁嘅，侍奉唔使係咁樣嘅。神嘅話語就帶住你，神嘅話語隨時出嚟，你有亮光，你跟住去做就係㗎啦。大家可以翻去試下，係啦。如果你首先將你嘅聆聽版聖經同埋你讀，譬如詩篇啊，或者係以斯帖記啊，你讀到個速度一樣，你話俾我聽，跟住我教你一個調高速度嘅方法，令到你咧你嘅聆聽同埋你嘅閱讀一路喺度提升。好，咁我講翻我今日主要嘅內容啦。其實聖經咧，正話啲冚唪唥都係前菜嚟嘅咋，你知唔知啊？係咪？係啦，前菜都好多驚喜啊，係咪？哇！一路排出嚟咁多嘢，原來都未去到主菜。主菜第一味係就係聖經咧，有各式各樣嘅食材，有各式各樣嘅素材。你有冇諗過？原來可以咁多㗎。當耶穌話我是生命的糧咧，原來係好豐富嘅，唔係淨係一種嘅食物嘅材料嚟㗎。詩人話咧，神嘅話語啊喺佢嘅上堂何等嘅甘甜，喺口中比蜜更甜咧。佢就用蜜糖嚟到代表神嘅話語係好甜啊。但係咧，聖經令人嚮往之處咧，就係佢美味得嚟，佢嘅口味係好豐富嘅，係個豐富嘅筵席，足夠我哋食一生一世嘅。咁咧，聖經我哋知道啦，由66卷書組成。你有冇睇咗聖經展？有冇人啊？已經去咗㗎啦。你知唔知最早聖經寫成係耶穌之前嘅幾多年啊？係1500年。咁然後聖經最後寫成嘅書卷啟示錄係耶穌之後幾多年呢？係主後100年，即係前後寫咗1600年，由40幾個作者嚟到寫呢66卷書。所以咧，佢裏邊嘅滋味係好甘㗎，係好豐富㗎，係咧仲有帶住啲古典一啲嘅味道。但係咧如果你好似阿 Paul Kim 咁樣講，或者好似詩人咁咧，你係越讀越新嘅，好多新鮮嘅嘢你從來未諗過，會更新你嘅口味㗎。咁呢66卷書咧，其實冚唪唥都係啲好真實、具體同我哋歷史文化有關㗎喎，係咪？嗱，譬如我哋9個咩話？核心價值，你睇唔到個歷史㗎。你睇唔到啲人物㗎，你睇唔到啲家庭㗎，你睇唔到政治，睇唔到經濟㗎，係咪啊？相對係比較抽象嘅言辭嚟㗎。但係聖經咧，我話俾你聽，比我哋9個核心價值好讀好多，因為係啲嘢係咪都落地、真實，有歷史處境，有故事，有人物，有血有淚，呢啲係組成聖經嘅內容。所以你讀落去嘅時候，你好容易
投入啊，因為咧裏邊係有角色㗎，有古仔㗎，又有詩歌啦。詩歌係令人讀起上嚟，你覺得點㗎？好似有啲抽象啦，但係能夠去令人嘅心情去輕快㗎，係咪？當你好憂悶嘅時候，你讀下詩篇，你發覺詩篇好似同你坐上一個思想嘅列車，俾你一對翅膀，將你帶到神嘅面前去。佢好豐富㗎，好多情節生動嘅故事，唔少都上過大銀幕㗎。譬如約瑟嘅故事啊，摩西嘅十誡故事，係喺美高梅啊或者係荷里活嘅大電影裏邊呢，嗰啲係排榜首嘅電影，因為啲故事情節呢真係非常之係我哋叫史詩式大時代嘅故事嚟㗎。咁仲有啲歷史故事啦，譬如列王記啦、歷代志啊，呢啲係歷史嚟㗎。我諗阿 Tim Sir 好喜歡讀歷史，就會中意呢啲嘅書卷。我話俾你聽，我讀大學我都係讀歷史㗎，係啦。咁仲有呢係哲理性嘅思辨啊！你中學生好多人話俾你聽，一定要讀理科先出人頭地，但係何老師話俾你聽，讀文科先至思想得深㗎，對世界對人生呢睇得闊㗎，係啦，好似阿 Tim Sir 咁呢，對問題呢有一種洞察力喺度嚟㗎。所以咧，唔好俾呢個世界嘅即係潮流嘅偏見話俾我哋聽，你一定要讀文科或者係理科。如果神俾你喜歡讀歷史嘅、讀文學嘅，你唔好覺得一定要讀理科，強迫你自己咯。但係如果你真係喜歡抽象思想啊，中意物理啊，中意數學咧，你就去到讀理科，唔好受人影響，要知道你係一個點嘅人，你嘅口味係乜嘢，同埋神做你俾你嗰份係乜嘢，你就做好做啱你嗰份就得㗎啦，唔關文科理科事㗎。好啦，咁聖經裏邊呢，亦都有哲理性嘅思想嘅書卷啦，譬如傳道書啦、約伯記啦，仲有呢嗰啲律例性嘅法則啦、利未記啦、申命記啦。有人話如果你瞓唔着覺，你好想幫自己盡快投入個夢鄉呢，你就去讀利未記啦咁。但我發覺利未記對我嚟講都係越讀越精神，神嘅話語都係咁噶。好啦，仲有啲前瞻性嘅盼望啦，即係唔係睇眼前嘅。聖經開闊我哋嘅眼界，會睇得更遠。好似啲先知書裏邊講到救恩嘅應許，仲有啲末世嘅大啟示啦，正話提到嘅但以理書啊、啟示錄啊，仲有呢係好能夠去開啟我哋情意嘅雅歌書啊！我記得有一次我教雅歌，因為佢描寫得好大膽㗎，即係講男女嘅關係。有啲中學生竟然着住校服嚟讀雅歌喎。我話逢係着住校服嘅人都唔適合讀雅歌嘅，因為咧你年齡未到啊。但係後來我就諗，我都俾你哋嚟，因為如果我哋唔係從神嘅話語去認識男女愛情同埋性別性嘅觀念呢，我哋呢啲嘅知識全部都係由世界俾我哋，裏邊帶住好多嘅毒素。雅歌好似讀到你心大心細，讀到你隻手冇汗，唔緊要，因為佢係神話俾我哋聽乜嘢叫做男女嘅愛情觀。即係聖經就係咁豐富，佢唔係淨係講歷史，佢可以講啲好細緻嘅感受都得㗎。好嗱，咁我又講下簡單嚟講下讀經嘅原則啦。聖經同任何嘅書籍一樣呢，其實我哋都要依隨閱讀嘅原則嚟到理解佢。耶和華是我的牧者，係咪？咁呢個係一個句子嚟嘅。耶和華係個名詞嚟嘅，牧者係個名詞嚟㗎。我呢係個代名詞嚟㗎，咁呢度係組成咗一個句子。我要理解佢呢，其實我要按一個點組成一條線，組成一個面，咁嚟到理解佢。我哋所有嘅閱讀都按照住閱讀理解最簡單嘅方程式。不過如果你唔明嗰個字耶和華，咁你咪查字典咯。你上主日學咯。咩叫牧者啊？咁你都可以查字典。我記得呢，我哋中學生嘅時候，我哋讀聖經呢，我哋每個人都要學拎住本聖經字典嚟到讀聖經嘅，即係唔好當自己識咯。
重新喺個字典裏邊查考嗰啲嘅字。不過讀咗咁多年嚟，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發覺最有趣就係我呢個字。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唔係隔離嗰個，亦都唔係群體一大班人嘅牧者，就係你同佢有直接關係。即係每個字都值得我哋去論嘅，去細味嘅。當你去咀嚼嘅時候，啲味道就喺嗰度出嚟。點線面，原來個面呢就係講緊咧呢個牧者點樣帶領大衛一生經過幽谷，點樣呢又嚟到喺仇敵嘅面前，神為佢擺設筵席。後來我再讀多啲聖經，我又發覺，咦，原來唔係淨係講緊大衛一生，係講緊成個以色列民族出埃及喺曠野嘅經歷㗎喎。點樣喺仇敵面前嚟到擺設筵席？點樣用油嚟到膏了我的頭？嗱，不過呢啲呢，你 level 高啲，我再同你講嚇，係啦。好，但係呢，讀嘢呢都唔係咁簡單嘅，讀任何嘅文字呢。你有冇聽過 read between the lines 啊？即係字裏行間嘅意思啊！你聽我講嘢同埋聽任何人講嘢都好啦，你唔係淨係聽住講出嚟嘅文字，因為文字背後仲有感受，仲有個作者未講出嚟嘅嘢。不過呢，你喺字裏行間呢，你就要推敲到佢背後再深一浸係講乜嘢咯。呢啲我哋叫 read between the lines。你讀書讀得多，你開始明白呢樣嘢。譬如兩夫妻喺度説話咁樣先算啦。個太太同丈夫講嘅嘢，個丈夫只係捉到太太講嘅説話，但係捉唔到個感受嘅。但係對於個太太嚟講呢，你一日未捉到我嘅感受，其實你都未聽到我講乜嘢嘅。所以咧，611係夫妻營啊，發明咗一樣嘢叫做 ABC， 係咪？就要咧，你唔單止明白我講乜嘢，你仲要明白我説話背後嘅咩話感受啊！個感受係你要去捕捉嘅。正如我哋讀聖經都係嘅，文字背後仲有作者嘅心意呢，我哋要去到捕捉嘅。好，時間關係呢，我就暫時第一點我就講到呢度。聖經有各式各樣嘅食材。嗱，呢個係頭菜嚟㗎，上第一道菜，而家咧嚟第二道菜。你知啲法國餐你要食7道菜㗎嚇。好，咁而家第二道菜咧就係你未想過嘅新口味。嗱，呢個咧真係好重要。係咪啲 PowerPoint 會出到嚟㗎？係啦，神係聖經嘅主角，唔係我哋。嗱，呢個咧係將我哋成個思維方式咧係扭轉嘅。我叫做新口味，因為咧，當你開始信主嘅時候，你就發覺樣嘢好特別發生。發生咩事呢？你開始信主嘅時候，你就發覺神介入你嘅生命，於是你對神有好多嘅期待啦。我就係主角，係咪？神咧會嚟造訪我啦，神咧會嚟幫助我啦，成全我啦。我讀書太辛苦，佢就會嚟拍我個背脊啦。我啲同學關係唔好，佢就俾我有一啲新嘅心思意念，點樣同人相處呢？好似我同神嘅交往呢，邊個係主角話？我係主角，神就要嚟幫我，佢要嚟造訪我，係咪？但係當你真係打一本聖經嚟讀呢，你發覺你唔係主角，神先係主角。而且呢個大故事，我叫佢做大故事。嗱，講下 history 呢個字啊，識唔識串 history 啊？HISTORY 係咪？其實係個 his story 嚟㗎，係他的故事。成個人類歷史都係神嘅故事。你未出世，呢個故事已經開始咗，到你結束嘅時候，呢個故事仲會繼續落去。神先至係整個人類歷史大故事嘅主角，唯有佢係不變。喺成個歷史嘅過程裏邊，好多人物、好多嘅舞台都被更換，都被取代，只有神係仍然係呢個人類歷史大舞台。佢唔單止係個主角，佢亦都係呢個大舞台嘅經理人。佢到時叫邊個出場，邊個就出場。然後佢話唔該你謝幕落台，你就要落台。然後佢就叫第二個又上嚟，佢先至係主角，我唔係。咁你就會發覺，當呢個故事你咁樣讀落去嘅時候呢，你突然之間你個眼界被拉闊，因為聖經啊
由創世記到啟示錄，係講緊呢個世界嘅開始，創世記一路去到呢個世界嘅結束，啟示錄，同埋結束之後嘅新天新地。佢將我哋成個視線嘅水平線咧拉到咧無盡咁闊。突然之間你會發覺，咦，原來我係整個嘅大故事，今日係一個小配角，係一個小角色。不過我要感謝神，雖然我一生只能夠活一次，但喺整個人類歷史裏邊，我都可以做一個角色。嗱，你知唔知道喺整個人類歷史裏邊，你個角色嘅重要性喺邊度呢？第一，你係神做成個人類歷史裏邊唯一嗰個、獨一嗰個。喺你之前冇一個似你嘅，喺你之後亦都唔會有第二個你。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啊？喺整個嘅大歷史裏邊，你呢個角色有幾重要？因為你係唯一嘅。你聽唔聽得明啊？所以你點樣演好你嘅角色，活好你嘅一生，就係對造物主一個好重要嘅讚美。演活你嘅角色，唔好喺個水銀燈下邊頭耷耷，唔覺意就消失。因為神俾你呢個角色係冇人能夠取替，冇人能夠代替，而且你只可以活一次，只可以活一生，係不可取代。你諗下之後唔會再有第二個你，之前從來冇另一個你，所以你就係要喺呢個人類嘅大歷史呢個洪流裏邊要去感恩。神竟然俾我可以出場一次，神俾你可以出場一次，參與喺佢呢個大嘅故事裏邊嚟。咁我就諗，我應該點樣嚟到跟隨神？我點樣為神呢個大嘅計劃嚟到效力？我點樣重新扭正我嘅做人嘅取向？好多人活喺呢個人類嘅歷史裏邊，佢唔知自己嘅方向，佢係迷失，佢係冇角色嘅。但係當你認識神，你認識佢嘅大故事，你認識咩叫神的國度？呢個國度就係由起初嘅創造去到新天新地，神要作王，神要掌權，你同埋我都可以參與喺呢個國度裏邊，我哋可以成為呢個國度嘅跟隨者，成為呢個國度嘅建造者。你係有份嘅。嗱，呢個我就叫做新口味啊！呢個新口味令到我哋讀經有一個唔同嘅期待，有一個新嘅發現。好，第三點，豐盛嘅筵席。其實呢，讀經擴闊我哋嘅眼界思維。當我哋講到 His story 呢，即係神嘅故事呢，去到第三點呢，我哋就發覺呢個豐盛筵席呢係好多嘅人物㗎，有大衛嘅故事啦，有耶利米可歌可泣嘅故事啦，有史詩，有情歌啦，係咪？有非常之可怖嘅流血戰爭啦，有殉道啦，有魚腹裏邊嘅祈禱啦。邊個喺魚腹裏邊祈禱啊？約拿。有登高山傳喜訊嘅傳道人啦，係邊個？我哋又唔係好知。不過每一個跟隨耶穌基督腳蹤嘅人都可以係登高山傳喜訊嘅人。有律法書啦，有祭禮，有箴言啦，有耶穌基督嘅生平同埋神蹟，有比喻，有教訓，有死亡同埋復活。你讀到聖經咁樣嘅時候，你突然間發覺咧，聖經好似個天梯一樣。你知咩叫做天梯啊？有道梯咧，由地下駁到上天，你可以喺個天梯度嗰度咧上去落嚟，上去落嚟，上去落嚟。因為呢條梯咧帶我哋上到神嗰度去，然後又將神嘅心意帶到落嚟。神嘅話語聖經就好似一條天梯一樣，你喺呢個天梯上邊，你初發覺爬上去好難㗎，然後你爬到咁上下，你又會跌翻落嚟。不過呢，你爬你就發覺你可以喺天梯上上落落喺度跳舞。哇！神又一個新嘅故事。我個意思呢，就係你會睇到啲新嘅嘢，你以前睇唔到。嗱，譬如我講大衛同埋歌利亞嘅故事。舊時我翻主日學呢，細蚊仔嘅時候，一諗起大衛就諗起要用幾粒石仔就打死歌利亞啦，係咪啊？
呢啲係小朋友對大衛嘅認識咯。但係到我去到某個年紀對大衛嘅認識呢，就係話原來佢係一個流亡者嚟嘅，原來係個流民嚟嘅。但係流民呢，又竟然成為一個合神心意嘅人，佢可以反敗為勝，成為一個君王喎。嗱，呢啲嘢係我細個冇諗過，但係呢，到我大個做人嘅時候，我就開始諗，人生有時都幾慘㗎，居無定所㗎。點解大衛望住個天話：我觀看你指頭所造的天，便說人算什麼呢？因為佢要瞓覺嘅時候，連屋頂都冇嘅。你唔好以為佢露營啊，佢俾掃羅追到好似隻狗咁啊，係咪？但係呢，雖然佢連枕頭嘅地方都冇，佢瞓低就會望到個天，望到滿天嘅繁星，但係喺呢啲星嗰度，佢見到神對佢嘅喜悅。呢啲係講緊乜嘢呢？隨住你做人嘅經驗呢，你開始發覺聖經同你講嘅嘢呢，係越嚟越豐富同埋適切喺你嘅生命嘅處境裏邊嚟。以前呢，我哋讀聖經呢係當故事讀，係冇自己嘅處境。但係讀讀下你就會發覺聖經嘅處境原來好多係可以共鳴喺你嘅處境裏邊嚟。應該話你做人越耐，你就越明白讀聖經係一回咩事。你讀聖經越多呢，你又開始越嚟越明白做人係一回咩事。嗱，我想講呢，我哋9個核心價值係非常之好。但係九個核心價值呢，我哋唔知道嗰啲故事係乜嘢咯。但係你讀大衛嘅生平，你就知道嗰啲嘅故事。由大衛嘅故事讀到你自己生命嘅故事，由你生命嘅故事讀到大衛嘅故事，一啲都唔抽象，係講緊經歷。然後慢慢呢，你再讀翻上詩篇，你就知道每一首詩其實背後都有個故事，每一個祈禱背後都有一個故事，啱唔啱啊？當你做人去到嗰啲好似大衛一樣，我晝夜以眼淚當飲食，你就開始明白呢首詩篇背後嘅故事講乜嘢。然後你就睇到，哇！呢啲咁樣嘅詩篇好能夠安慰你，好能夠明白你。好，第4點。嗱，讀聖經讀唔完，不過我今日嘅講座就快要完啦，仲有10分鐘啦嚇。好，仲有3道菜要快啲上埋去。第四道菜咧叫吃不完的飯局，邀請我哋咧反覆細嚼，即係話呢啲咁樣嘅聖經故事啊，呢啲聖經嘅詩篇啊、祈禱啊，隨住你嘅人生，你會越嚟越明白啦。好似食過嘅餸，你再食呢，有啲新嘅口味又出咗嚟，係你以前唔為意嘅喎。呢度我想講乜嘢呢？我想講呢就係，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啊？讀聖經，我哋話讀呢啲人物嘅故事，其實好多人物呢都冇結局嘅。嗱，你知道約拿俾條魚吞咗啦，祈完禱呢就俾條魚吐咗佢出嚟啦，然後佢就喺尼尼微城走嚟走去，叫啲人悔改啦。點知啲人真係悔改，佢就發脾氣啦，喺個城外邊呢就同神喺度嗌交啦，啱唔啱啊？然後神就問咗約拿一個問題：如果嗰棵蓖麻樹又唔係你種，又唔係你養，不過俾條蟲咬死咗，你就喺度發猛憎，講嘢同我開火，你都咁顧惜呢一棵蓖麻樹，你知唔知道尼尼微城裏邊有幾多細蚊仔？但我想講，尼尼微城呢，就係今日嘅摩蘇爾呢一笪嘅地方，喺伊拉克。原來呢，未有 IS 呢個咁樣嘅恐怖回教聖戰嘅國度興起之前呢，喺摩蘇爾啊，仲有一個廟呢，叫做約拿廟嘅喎，你知唔知啊？係 ISIS， 即係佢哋太恐怖啦，炸咗成個約拿廟，要將約拿嘅故事從人類嘅歷史裏邊抹乾淨。好在呢，未炸之前已經有好多人去過旅遊，影低咗嗰啲嘅圖片。約拿嘅故事係真㗎，伊拉克原來就係以往嘅尼尼微城，就係以往嘅亞述都係真㗎。不過呢，我想講就係神就問對住尼尼微城呢班嘅細蚊仔，
左右手唔能夠分辨，即係2、3歲之前。神就問約拿：你知唔知有幾多個細蚊仔喺嗰度？我點捨得去毀滅全城呢？你知唔知約拿書就係咁結束，係個問號嚟到結束嘅喎。咁如果俾我作為一個讀者呢，你就話：喂，咩嚟㗎？讀完係個問號嚟嘅，即係好似個故事講唔完咁啊！你明唔明啊？但我就中意呢種問號嘅喎。問號就係重新再讀一次咯，係咪？諗下究竟佢講乜嘢咯？點解會由一個問題嚟到結束嘅呢？其實呢啲係一種文學手法，我哋叫做留白。留白呢就係結束嘅時候係一片空白，要你由頭再嚟讀一次，再諗過。但係我睇睇下呢，我就發覺唔係淨係約拿書係咁樣留白嘅喎，即係約拿後來個下場係點，我哋唔知道。不過約拿一定會好開心。原來尼尼微城經過即係成3000年嘅歷史，去到今日呢，嚇，未喺 ISIS 炸咗呢個尼尼微炸咗呢個摩蘇爾嘅約拿廟之前呢，約拿佢係被紀念嘅。基督徒、回教徒、猶太人、亞述人、伊拉克人，佢哋都識得約拿。嗱，聖經嘅故事就係真實成咁樣。但我想講呢，就係呢種嘅留白嘅結束係要我哋重新去諗咯。嗱，譬如唔單止約拿嘅故事係咁，你知唔知保羅係點樣結束一生呢？你又唔知啊，係咪？我都唔知㗎。但係就要你回味咯。嗱，耶穌嘅故事好似俾我哋知道係點樣結束嘅。耶穌死咗啦，跟住喺墳墓裏邊復活啦。復活之後就點樣話？升天啦。但係升天又留低咗條尾巴㗎喎，唔係升咗上去就算㗎，未完㗎喎。耶穌話：你眼見到我點樣升上去，有一日你見到我就係咁樣要翻嚟，駕着雲彩要回到大地。所以我哋每一個人讀聖經讀到呢個位，你會知道係乜嘢啊？我哋等緊耶穌翻嚟啊！你知唔知你等緊耶穌翻嚟啊？所以你嘅人生呢，開始你嘅水平線唔同咗啦。你知道神起初創造天地，然後耶穌翻嚟要結束呢一個舊嘅天地，佢要再開一個新天新地。所以我哋每個人活着都有盼望。你知唔知開咗學呢？由9月頭開學去到琴日為止呢，我聽到好似最單獨有3宗呢中學生自殺嘅個案。你有冇聽到啊？點解啲人會自殺呢？嚇，當然有好多壓力啦，有好多唔開心嘅故事啦。但係其中一樣嘢就係冇盼望，唔知為乜。當我哋讀到耶穌嘅故事，知道佢將來會翻嚟，同埋你喺整個人類大歷史裏邊，你係唯一一個活一次喺呢個舞台上邊可以出現一次嘅角色，你就要點樣話？好好地活一次。呢個就係神俾你特別嘅嗰一份。而且你知道，你呢一生過去，仲有好多人前仆後繼，成為神國度裏邊嘅人，佢哋要將神嘅國度建立喺呢一個被罪所污染嘅世界，佢哋與耶穌基督一同嚟到做一個新天新地出嚟，讓成個人類有一個新嘅盼望，有一個新嘅將來。呢個就係你同埋我要努力活出嚟嘅目的。好，第5個大點，比蜜甘甜嘅律法。第5道菜，呢道菜呢係甜嘅菜，因為呢詩人啊，無論喺詩篇19篇或者第119篇呢，佢都提到神嘅話語比蜜甘甜。佢講緊神嘅話語，其實就係講緊妥拉。妥拉就係摩西5經，即係創世記，跟我一齊講啊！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申命記。嗱，呢個就係詩人佢所講嘅妥拉。佢話比蜜甘甜，點樣可以比蜜甘甜呢？嗬，我哋諗起妥拉唔係諗起律法書嗰啲律法咩？我哋一諗起律法，仲有幾多分鐘啊？5分鐘。我一諗起律法就仲有幾多分鐘？係
嗱，精彩嘅嘢係講唔完嘅，你會繼續翻去你都讀聖經。我覺得律法最精彩嘅呢，就係唔係律法，律法最精彩係賜律法嘅神。你無論讀利未記又好，出埃及記又好，申命記又好呢，你從呢啲律法，你會認識耶和華係一個點樣嘅神。嗱，譬如我咁樣講先算啦。如果97回歸，諗住社會係好動亂嘅，第一樣嘢要將香港接收翻去祖國嘅懷抱，就應該派大量嘅解放軍嚟到香港，啱唔啱啊？如果假設香港會係非常之動亂，第一、第二呢就會有戒嚴，所有香港人唔單止唔可以出街去示威，甚至夜晚都唔准出街，因為有一種叫做防衛性嘅恐懼措施，係咪？即係好似天安門咁樣，每年6·4，你知唔知邊啲人會特別紀念呢啲6·4嘅死難者呢？就係啲解放軍同埋嗰啲嘅軍隊，嚴陣以待。每年嘅天安門，佢哋都喺嗰度守住個天安門㗎，係咪啊？因為驚有動亂啊嘛。即係好多人已經忘記6·4，但係呢啲解放軍仍然都唔夠膽忘記6·4，因為一鬆懈又驚社會有動亂。即係如果你係越出於懼怕呢，你嗰啲嘅律法呢就要點樣啊？揸得越緊啊，係咪啊？但係我哋見到呢，其實中國對香港其實真係好好，派只係非常之少量嘅解放軍嚟到香港嘅啫，而且尊重50年嘅社會不變等等。當然佢都有好多嘅計仔維持呢個社會嘅治安平穩過渡啦。我嘅意思就係話，如果你係一個好嚴嘅爸爸媽媽，你屋企嘅規矩一定好多㗎。啱唔啱先？如果你嘅爸爸媽媽佢係好寬廣嘅，佢係好仁厚嘅，對仔女好信任嘅，你個屋企會唔會好多規矩㗎？唔使好多規矩㗎，係咪啊？一方面係爸爸媽媽對仔女佢信得過佢哋，第二方面呢，佢知道呢啲小朋友唔係要好多規矩，佢都識我哋叫 behave， 即係識做好自己。唔識做好自己就要有規矩咯，啱唔啱啊？嗱，《申命記》俾我哋睇到，《出埃及記》俾我哋睇到，神嘅律法就係一個咁樣嘅神。除了我以外，不可有別的神，不可妄稱神嘅名，不可為神嚟到造像，當守安息日，當孝敬父母，不可殺人，不可偷盜，不可等等，10條誡好簡單啊，係咪？你見到神對我哋有幾大嘅信任？佢只係畫咗一條好寬嘅界線，佢唔係樣樣嘢都令我哋唞唔到氣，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咁點做人啊？神話點做人都得，只要你唔過呢10條界線。神對人係非常之信任，不過我哋就係要咁樣嚟到回應呢個信任我哋嘅神。嗱，你諗下，不可殺人，放之四海皆準。有冇一個民族特別鼓勵殺人㗎？冇㗎，係咪啊？因為鼓勵殺人嘅民族係好快解體㗎啦，啱唔啱？係要尊重生命，呢啲家庭先至能夠維繫落去㗎嘛。神講嘅嘢簡單易明，冇人話不可殺人，咩嚟㗎？解釋下咩叫不可殺人啦，咁唔需要㗎。神嘅話語就係文明嘅基礎嚟㗎，係人人都明嘅。所以當呢啲嘅猶太人呢嚟到思想神嘅律法，佢就見到神係一個點樣嘅神。透過頒布律法嘅神所頒布嘅律法，讓以色列人明白神係一個點樣嘅神咯。佢係一個自我宣告嘅神。我耶和華是將你們從埃及為奴之地拯救出來的，我是你的神，你是我的民，除我以外不可有別的神，就係咁簡單。但每一個字係鏗鏘有力㗎，佢就係嗰位我是的神。從來冇一個君王佢可以好似耶和華咁嚟到頒布律法。
氣勢磅礴，影響整個人類嘅歷史。喺摩西咧頒布呢個10誡嘅律法之前咧，大概早去1000年度啦。蘇米族啊，即係古巴比倫 Sumerian。我唔知你哋讀初中嘅時候，讀人類歷史嘅發源咧嚇，有冇讀過 Hammurabi 啊？有個叫哈姆拉比嘅一個賢德嘅君王，佢就頒布咗282條嘅律法，比聖經嘅10誡仲早。不過咧，大部分嘅人都唔記得 Hammurabi 嘅律法係講乜嘢，而且對人類嘅歷史影響非常之薄弱。雖然佢係第一部人類歷史出現嘅法典，但係咧10誡邊個民族都聽得明白，將人類帶進真實嘅文明裏邊去。好，呢個咧就係第5點，比蜜甘甜嘅律法，因為神佢建造我哋成為一個文明嘅人。好，第6點比較拋翻出嚟，讀經需要謙卑靠近主。我俾佢個分題叫用生命嘅糧嚟到分解天上嘅糧。你知唔知喺聖經裏邊講天上嘅糧咧係講乜嘢啊？詩篇裏邊有講天上嘅糧嘅，民數記啊、申命記都有講天上嘅糧。猶太人好知咩叫天上嘅糧？嗎哪40年咧從天上降下落嚟嘅糧。但係耶穌話呢啲天上嘅糧咧食完都會肚餓㗎。但係耶穌話我今日俾一個糧食你，吃了就飽足。呢個生命嘅糧係邊個啊？係耶穌啊！如果神喺律法書裏邊所講嘅呢啲嘅糧食係天上嘅糧，耶穌俾我哋一個新嘅配方，就係我係生命的糧。你透過耶穌基督，你就能夠明白舊約聖經講乜嘢。所以咧，我要明白舊約咧，我要首先嚟到認識耶穌，用生命嘅糧嚟到解釋天上嘅糧。好，第6道菜講完啦，時間關係，第7道菜。除咗我哋需要耶穌嚟到明白舊約聖經，第7樣嘢話俾我哋聽咧，我哋需要聖靈嚟到解經。叫人活着的乃是靈。喺耶穌嚟復活之後咧，大家知唔知道耶穌用咗幾多時間同啲門徒一齊，然後佢先至升天嘅？用咗40日啦，係咪？40日同啲門徒喺埋一齊。然後就叫佢哋嗱，佢3日之後復活，跟住咧就40日同啲門徒一齊，咁咪43日咯。跟住幾多日之後就到五旬節啦。睇下你啲加減數得唔得？五旬節即係50日啦。由逾越節到五旬節係50日，3日之後復活，40日同門徒喺埋一齊，即係啲門徒仲要等幾多日聖靈就降臨啊？7日啊，係咪？咁耶穌咧就要門徒祈禱，佢哋禁食喺度等候聖靈嘅降臨。但係呢個過程裏邊，耶穌用咗40日，唔係同啲門徒去 barbecue 喎。雖然都請過佢哋食 barbecue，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喺加利利海邊嘅清晨，耶穌話：今朝我有個特別嘅早餐叫做魚柳包，係咪？佢就預備咗啲麵包同埋燒好咗啲魚，請啲門徒食。彼得一聽見就立刻衝去揾耶穌啦。你記唔記得呢個加利利湖邊嘅魚柳包小吃嘅場面啊？耶穌用咗40日同佢哋解釋舊約嘅聖經，因為佢就係嗰條鎖匙。然後耶穌又應許，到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嘅時候呢，你哋就可以靠住聖靈嚟到明白神嘅話語。即係我哋今日個個都需要靠住神嘅聖靈嚟到明白神嘅話語。咁嗰朝聖靈充滿嘅時候，彼得佢哋個個唱起靈歌，講起別國嘅話語，跟住啲人就話：喂，你哋飲醉酒啊？彼得話：我唔係飲醉酒。於是彼得你就開始解釋一個書卷，知唔知係邊卷書話？約珥書，係咪？彼得就係被聖靈充滿，重新去解釋約珥書嘅時候，佢就講咩？少年人要見異象啊，老年人要發異夢啊，
就係講緊將來嘅日子，神嘅靈要大大降臨喺我哋中間。今日就係啦，聖靈已經嚟到啦，聖靈已經遍行大地，所以我哋同神嘅關係透過耶穌基督與神和好，透過聖靈，我哋已經成為基督嘅身體，並且靠住聖靈，我哋呢個基督嘅身體各節點樣話？聯絡得合適，成為基督喺地上邊。嗱，耶穌嘅身體復活升咗天啦，耶穌留低咗一個身體喺地上邊，就係呢個教會。然後教會係充滿住耶穌基督嘅靈。教會點樣嚟到解釋聖經？就係透過聖靈嚟到明白聖經。好，時間關係呢，我唔可以再講落去啦。聖經係個大餐，裏邊有各式各樣嘅食物，佢豐富我哋嘅口味，更新我哋嘅眼光。聖經又點樣話？要靠耶穌嚟到明白，亦都要靠聖靈嚟到追求。如果大家咧未試過食聖經咧，我鼓勵你翻去食聖經。話點樣食話？一邊聽一邊讀，讀到你嘅速度同聽嘅速度一樣咁快，你就發覺好多嘢你唔明，你都可以擠咗落去，然後聖靈會教我哋明白神嘅話語，讀經讀出味道來。願主咧祝福大家。